呢個咧，你平時綁嗰個你平時你點綁都冇所謂嘅。第一個，我咧就咁圈埋去，索一個、兩個、三個，我吊石斑係咁噶啦。我扯行佢，扯行咗啦。你大約咧綁咧就一人長咗咯，一人長。呢個永遠都係我哋咁，我咧就習慣咁綁嘅，吊大班都得嘅。度一度，今日啲油魚差唔多啦，咁個 size 睇咗 size 差唔多啦，咁個 size 啦。呢度呢隻手咧，手指揸魚絲同埋個鈎尾揸埋一齊。然之後一個圈、兩個圈、三個圈、四個圈、五個圈、六個圈到啦，穿完啦，你又都揸翻埋佢一齊先，揸翻埋一齊咧，又喺後邊嗰度一穿起。咁就成功啦！咁啊成功啦！咁就好，我咁就順啲啊！係咪好順啊？順好似順。喺度太空島加利灣咯，都有嘅。太空島咧就比較嗰粒魚唔好走咗上去咯。你冇太空島咧，嗰粒魚一走咗上去咧會亂賴啲咯。好，幫手。好。呢隻都靚喎，仲點喎？嗱，要快嘅，一揸上手，要快嘅，一吸，咁一度位，fit 晒，呢個 fit 晒啦。因為啲 fit 晒咧，我哋最興係咁嘅，後身同埋兩隻眼中間一出，咁咪靚仔。咁咪直好多。你要度咗位先，你前面嗰個最緊要勾正咗前面嗰啦，然之後再度落去嗰個勾擺位。我頭先就係勾，即係勾呢度側邊咧個勾咧成日順咯，成日撩嚟撩去，順咯，打太極，又要勾得直喎，但係又要買呢啲勾喎，唔好買嗰啲即係比較，如果係歪嘴就冇帽啊，即係短直勾先好喎，短勾。係啊，就魚生猛嘅，養住先，養住佢先咯。我俾嗰條蟹你啊，譚仔。攞咗啦。做。阿聽要撈魚啊！我知道。得唔兩塊嘅。呢度手上號應該唔使啦。你睇住你自己唔使，你睇住你自己。有啲力啊！有啦！睇住，出少少。慢慢，睇住，出翻少少。犀利啊！成個攞入去，冇擺底，冇擺佢底。哇！擺倉。好彩啱啱有啲嘢唔同咗啊！我隻馬騮樣梗係啦，即刻中魚啊！食前一格又好似大領落啲。好，收起。我都話嗰條尾。喂，真係排隊喎呢邊。到你咯！你有冇攞籌㗎？準備啦！我話你聽咩？哎呀，你輝哥呢個釣組真係中魚啦！好撚有菜。好彩仲係。